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一隻寶齊來嘅手錶啊！咁呢個錶係未使用新品嚟嘅，咁我 reference 就係呢個好鬼死長啊！呢個00.109呢個啦，咁大家可以上網查一查啦，睇下佢係咩料啦。咁我阿 Lam 就簡單介紹下啦。一個就計時嘅，咁啊 Fireback Chrono 嚟嘅，42mm 錶徑都大隻嘅。一個就灰黑色嘅錶面，喺個錶面都係佢又唔係淨係黑色啊，佢好似炭灰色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啊立體嘅時錶，倒三角形嘅好尖啦，咁啊當然就好似 Settle Dial 咁樣嘅，你見有啲圓形啦，一個圓形啦，兩個圓形嘅，咁就又加埋兩隻眼，一個眼都做到好特別計時圈啦。個小錶針做喺9點位，另外個計時30分鐘嘅 counter 做喺3點位嘅，你見就做凹落去嘅，咁啊同呢啲就好似好多個圈混合咗啊，所以我叫佢做都有啲 Settle Dial 嘅特色啦。白色嘅計時針啦，係啦，咁啊立體嘅時錶嚟嘅，咁亦都係。好有層次感，甚至錶個 dial 都好立體嘅，一個拋光打磨嘅呢個就bezel啦，咁啊蘑菇嘅計時的啊，亦都做到好經典嘅。咁啊 Fireback Chrono 顧名思義可以就咁就再起動啦，即係唔使停嘅。咁啊撳一撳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咁呢個就2點位呢個掣啊，就係起動嘅計時啦。咁啊 Fireback Chrono 仲直接撳呢個就 OK 㗎啦，佢有呢個12點位再起動啦。嗱就咁樣再起動啦。咁呢個都係佢嘅特色啦，亦都係。好簡單嘅，咁當然歸零咁啦，停咗先，再歸零啦。一個就好靚嘅設計啊！咁配上一個嘅原裝嘅錶帶，呢個不鏽鋼，呢條帶亦都係做到好靚。你見中間呢度有啲幼細嘅比較一格格啦，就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啦，係啦，一個就拉絲打磨嘅，咁呢個闊少少就拋光打磨，所以成隻錶就好穩陣啊！你見到一定係應該好堅固啦。咁呢啲就可以用螺絲就開㗎啦，好簡單嘅。咁啊，當然條帶都好靚啦。咁呢一路咁樣慢慢收長嘅，一個就蝴蝶扣啦，有個寶齊來嗰個 logo 喺度嘅，亦都係設計就都好靚啦。咁當然一個旋風嘅 logo 啦，喺個把頭度嘅。咁啊，透底設計啊，條機芯亦都靚，因為呢個未使用新品啦，所以我就黐住張膠紙試下搣開俾大家睇睇個機芯嘅。其實機芯都係非常之唔錯啦。係啦，搣開佢先啦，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嗱，機芯啦，你見嗰個打磨啲夾板啦都做好靚，咁個陀亦都係寶齊來個 logo 啦，好似有個旋風咁樣啦。係啦，俾大家睇下旋風個陀啦，嗱轉緊啦，呢個係咪？係啦，咁我黐翻去先，因為呢個未使用新品都費事整花啦，因為都好容易整花啦。係啦，咁呢個錶就有盒有卡啦，呢張卡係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就未有爹，唔知仲有你當佢冇保養啦，會好啲啦。有盒有卡，咁就2萬蚊嘅，咁又上手先，上手其實都非常之唔錯。中意大錶嘅朋友，加埋呢個就設計非常之靚，有呢個設計變咗第二個品牌，我相信就唔係呢啲價錢啦。咁當然佢就差唔多6萬蚊港幣，而家2萬蚊，基本上係3折幾咁上下啦。中意朋友 WhatsApp 我阿 Lam 啦，93391858，多謝各位。